你勤力啲打嗰啲藥咩，咪冇蟲咯。你成日都冇打蟲啊，肯定有蟲噶啦。山枝頭有啲以為係乜嘢噶嘛？山枝頭有啲人咧，佢以為係糯米糍啊。你認真睇下，佢就唔係糯米糍，知唔知？山枝頭其實我都唔知㗎，我屋企嗰隻增城佬講㗎，係咪？走來增城呢度幾好啦，一日3餐都係荔枝，早中晚都食荔枝個，食荔枝當飯食，係啊，真係當飯食。你咁醒，你肯定係你肯定知道㗎啦。有啲人佢唔識㗎嘛。有啲人佢直情係唔知㗎嘛，唔同㗎，係嘛？係咪好似我哋羅定嗰度咁啊？好多人都以為，哎呀，你幾時走返去羅定啊？咁樣確實又好似我媽嗰度咁，就差未見到山。係啊，就差未見到山。我媽嗰邊咧一開門，哇，一大片山，同廣西一樣㗎，十萬大山。廣西就10萬大山。我哋少一啲仔，其實都好多山。糯米糍係小粒，有啲人佢唔知㗎，有啲人唔係話個個都咁醒水㗎嘛。小雪，如果唔係增城佬講，我都唔知㗎。係啊，我都唔識㗎。你知唔知我哋鄉下開咗門，去邊度出去邊度，去邊條街都要經過墳墓㗎。你話生唔生啊？你是但你行一條路，你隨便行一條路，佢都要經過嗰啲墳墓㗎。你日頭咧，你唔覺得乜嘢，你晚黑咧，你就會驚㗎咯。我返到鄉下9點鐘，我唔出門㗎咯。你以為啊？而家就肯定唔覺得山啦，但係你七親街啊、七親鎮嗰度啊，你都驚啦。羅鏡、沙朗嗰啲出去羅平，我睇你係男人嘅咧，你就夠膽；女人嘅我都覺得唔夠膽。全部都要經過嗰啲山，雖然佢話大路咋，晚黑好少車㗎，真係好少車㗎。飛機少喺廣西係咪啊？咁又唔清楚喎，喺廣西邊一忽啊？廣西好大㗎喎。你講係咁講啫，你知唔知？我試過好多次啊，返咗去睇到路邊啊，即係每一次返去，你就算行邊條路都好，你都會碰到，即係嗰啲人啊老咗佢就走，明嗎？人老咗咧佢就走，放喺路邊㗎。佢仲有氣，仲有少少氣嗰陣時咧，佢就要同佢屋企人講。佢要出去出邊嗰度搭一張床，捱到佢走嗰一刻。鄉下嗰啲就係咁個，你哋冇發覺咩？生同舊都一樣㗎，生同舊。你知唔知我以前細個嗰陣時割草又去嗰度咩啊？又去摘野菊花，翻幾個山頭去摘嗰啲野菊花，同埋去割草。以前好蕩失路㗎，以前冇糯米糍啊，以前好成日蕩失路㗎。多謝晒，早晨各位。係啊，早晨啊。以前呢就成日蕩失路㗎。你知唔知點解會蕩失路呢？你明明係你係入咗嗰啲山呢，你出來嗰陣時呢，你就會覺得，哎呀，我都唔知行邊條路。以前我最記得呢，就喺山嗰度嗬，喺深山嗰度，喂咁樣回音好大㗎。你叫一聲呢，就對面嗰啲山頭嗰啲人都會聽到㗎。以前蕩失路呢，就係咁樣叫㗎。如果係有人呢，就會帶你返出去㗎嘛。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喺山嗰度蕩失路啊？有冇試過啊？羅定嗰啲收山呢，
同埋增城呢邊又唔同㗎。你知唔知羅定嗰啲點解啊？羅定嗰啲咧就翻山越嶺。你老細你係省城人，你未試過啊？我試過啊，係啊，我試過㗎。以前自己割草啊嘛，要割草啊嘛，因為割一擔草咧就有2毫子，擔去賣有2毫子啊嘛。